教大家整朱古力小立方。首先材料有麵粉、砂糖、雞蛋、泡打粉，仲有牛油，就係全部嘅材料啦。而淋面嗰個朱古力就有朱古力同淡嘅黏。首先，我呢個牛油蛋糕嘅整法係將呢個牛油首先攤軟咗先。我呢個牛油都攤咗9個字左右啦，攤到佢軟晒，然之後再落糖落去一齊打。我係用中速，首先打散咗佢先，將佢啲牛油同糖 mix 埋咗一齊，打到佢勻晒啦，啲糖同啲牛油都勻晒。跟住我就先會轉呢個高速，再打到佢變成奶白色，打到佢漲啲牛油要打到好似我依家咁嘅，好奶白色，撩出嚟係好軟熟，好似啲 cream 咁嘅，咁就代表打起噶啦。好，打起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分4次，加呢個雞蛋落去一齊打嘅，逐隻打。同埋打嘅過程裏邊，我都係用呢個中速去打佢嘅啫，因為我唔係想打起啲雞蛋，而係想撈勻啲雞蛋，所以用中速就夠啦。逐隻一隻咁撈勻，再落另一隻，分4次咁撈。睇下加完蛋之後打起咗就係咁啦。跟住落嚟就落麵粉啦，啲麵粉同埋泡打粉我一次過一齊篩過一次噶啦。依家就可以分3次倒落頭先嗰啲漿度。倒完粉記住用慢速，慢慢撈勻咗佢先，千祈唔好用高速喎，用慢速撈勻。撈勻完一次再落第2次。total 分3次一齊打。跟住就可以將佢倒入去一個噴咗油、加咗牛油紙嘅模裏邊。我預先用180度高低火預熱咗個爐噶啦，跟住就可以將佢倒入去焗，大約焗20分鐘，見到個面金黃色就可以鋪錫紙，再繼續焗嘅。記住20分鐘左右金黃色就要鋪錫紙。20分鐘後金黃色，我鋪咗錫紙啦。做1個鐘頭之後終於熟，我依家拎出嚟攤凍啦。已經攤凍咗，同時我又擺咗雪櫃雪咗1個鐘頭，
等佢裏邊硬身少少，好切啲，唔會切到一粒粒水濕濕咁。同埋今次有少失敗嘅，我焗燶咗少少嘅，但係唔影響個結果嘅，因為個面同埋個底，我等陣都會切走佢嘅。我而家就將呢個蛋糕飛咗啲邊，切走晒啲周圍嘅邊，然之後將佢切成一粒粒差唔多大細嘅方粒。然之後我等陣就會將面同埋個底，我就會唔要嘅，就要中間最軟熟嗰嚿就得啦。切好晒一粒粒，跟住我就會將呢個底同埋呢個面切走佢，切成一粒。蛋糕粒粒切好咗啦，跟住我可以準備定呢個朱古力同呢個煲熱咗嘅淡忌廉，煲到80度嘅淡忌廉，倒埋落啲朱古力度，等佢一陣，唔好即刻攪啊！已經1分鐘啦，可以攪佢啦。點解唔可以即刻攪呢？因為即刻攪佢會起粒，啲朱古力未溶得好，就會有粒粒。啲朱古力蒸整好之後，就可以坐住熱水，等佢唔好咁快凝固。因為而家天氣凍嘛。一齊準備就水，蛋糕粒又整好，朱古力漿都整好，就可以準備下一 part 嘅動作，就係首先準備定一個兜同一個夾網，跟住就拿支竹籤，將個蛋糕吉起佢，染落啲朱古力漿度，輕輕平均成嚿染咗就得㗎啦。好，染完之後可以擺落個架上邊，逐粒逐粒整齊排列，唔好排得咁密啊。好，整完啦，跟住就擺入雪櫃雪咗陣先。依家我哋就可以準備定呢個用白朱古力，用好整成一支白朱古力筆，就好似我之前教畫花教學咁，整咗支筆出嚟先。好啦，雪咗一陣，依家可以支白朱古力上去做裝飾啦。其實你唔食白朱古力嘅話，可以將頭先唔使擺入雪櫃，直情染完朱古力，就直情再染椰絲上去，就變咗 Lamington 啦。一個材料就可以整到2款甜品啊！